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你可以用1-2秒嘅時間嚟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到咗長毛教室啦。上次屋企人食完炸薯角之後覺得好好食啦，佢哋就買咗個番薯過嚟，就叫我去炸一個番薯俾佢哋食啦。今次咧我哋就會用炸薯角嘅方式再炸啦，咁但係就會再改良啲嘅。我哋就會用 Houston 嗰個方法去炸，即係 Fat Duck 嗰個 chef 嘅 Houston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出 trip 之後食過一隻脆薯角咧，就發現真係好脆，但係入邊係好軟熟嘅，係應該用咗 Houston 嗰方法去做嘅。會先烚一烚，跟住雪一雪，等佢啲水分冇咁啲，之後就會炸嘅。今次就嚟做呢個脆炸番薯角啦。第一件事咧，我哋就要洗乾淨晒所有皮，因為我哋會連皮炸嘅今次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切角，但係今次我頭尾就唔會要嘅，因為頭尾佢真係好污糟，洗唔到。炸咗咧，視乎翻你哋想食幾厚啦。而家已經切晒啦，因為咧番薯佢本身啲 starch 唔係好多，同埋好硬啦，即係就唔浸水啦，直接烚佢。今次就會滾水先至落嘅，然後烚佢大概5至10分鐘，烚到佢軟身之後撈翻上嚟就索一索水，然後攞去雪㗎啦。先開火烚嘅同時咧，我哋會喺水嗰度加鹽嘅，俾啲鹹味番薯啊。咁個水滾啦，咁我哋就可以落啲番薯落去。烚佢大概5至10分鐘，你先烚佢5分鐘，然後睇一睇去到咩程度。不過我哋唔係要烚到佢熟晒啊，我哋純粹烚一烚熟咗個表面嘅啫，入邊係有少少軟身嘅效果嘅，炸出嚟咧就會係外脆內嫩咯。夾一條上嚟啦，跟住攞啲針吉一吉，吉最後嗰個位。如果吉落去有少少阻力嘅，就已經 OK 噶啦。跟住如果你好輕鬆吉穿咧，就已經烚得太腍啦。仲有少少阻力就啱啱好噶啦。就咁樣俾佢浸一浸住凍水先，浸到佢冷卻翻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撈翻起佢上嚟風乾噶啦。先攞塊板，跟住鋪塊布，然之後將啲番薯擺落去，因為布可以加快吸收番薯表面嘅水分啊。攪晒之後，我哋就會反轉去另外一邊，等佢索一索翻啲水分先，索佢大概半個鐘，然之後我哋就會擺落雪櫃雪噶啦。而家你見到塊布其實個面咧已經有少少濕嘅，個底咧就完全濕晒噶啦，因為你烚過啊嘛。跟住咧我哋就會將番薯角擺落去冰箱度雪嘅，先揾個盒擺落去冰箱啦，雪佢最少1至2個鐘頭。點解咧？因為你擺冰箱雪嘅同時咧，其實佢會抽乾咗水分，同埋佢會令到佢結咗冰，你攞去炸嘅時候咧，咁佢出邊嗰外層咧就好快溶咗雪，然後炸脆咗，但係佢入邊咧就仲溶緊，就會形成咗外脆內嫩，同埋可以 keep 得耐啲啊！可能你食10至20分鐘都未話會腍晒咯，仲係會脆嘅。可以擺冰箱雪嘅時候咧，唔需要冚嘅，就咁樣擺落去雪。咁而家我哋就準備去炸番薯角啦，就要等個油溫去到140度。點解140度唔係130度咧？因為擺咗冰箱噶嘛，咁佢係冰嚟噶嘛。如果我哋用130度擺落去嘅話，其實個油溫就好快會跌到去得翻100度左右嘅啫。所以我哋會升高10度，擺落去之後佢大概會跌到去120左右嘅啫。其實我可以 keep 住都係喺83附近咯。因為如果你83度放落去，佢一跌到得翻100零度嘅時候，其實變咗油浸薯條咯。之後我哋會用翻180度再炸一次嘅。點解第二轉又唔使咧？因為個薯條佢已經解咗凍啦嘛。第二轉嘅炸嘅時候就唔需要升高溫度，只需要180度就可以噶啦。呢啲係擺咗喺冰箱嘅，你會見到其實佢已經變咗冰。硬嘅，同埋佢哋係黐住咗，所以我哋會整翻鬆佢先炸嘅。同埋擺冰箱有一個好處就係，當你炸得太腍嘅時候咧，就冇咁容易會爛同埋散咯。如果你擺喺雪櫃，你腍得滯嘅時候，佢冇辦法變翻硬嘅，攞去炸咧，你好容易會爛啊、斷開啊，或者可能你啲肉咧散晒嘅會。而家依度我哋拆翻做2份先啦，差唔多140度啦，咁我哋就可以轉做細火，我哋就會擺啲薯條落去。但係呢個時候要小心，因為佢係冰嚟噶嘛，會溶雪嘅，溶雪就會變水，佢有機會會彈入，所以落嗰時要小心。落完之後，盡量整鬆佢。見到其實個溫度係跌得好勁嘅，你已經跌到去110度啦，差唔多已經。咁我哋而家就即刻開翻大火，我哋要保持翻油嘅溫度，同埋我第一轉唔可以炸太耐，因為你再炸第二轉，佢個皮好容易會燶，咁你燶咗就會苦噶啦。所以我哋要控制得好好，當佢形成咗個脆殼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撈翻起佢噶啦，避免佢炸得太耐啊。所以其實擺喺冰箱嘅原理就係等佢可以變咗冰之後炸，咁你面頭就熟，但係入邊佢就解緊凍，就唔會太乾咯。差唔多得。㗎啦，呢啲已經。如果你想知佢得未咧，你望一望佢個殼，佢會變咗淡啲嘅，個色佢就差唔多可以起㗎啦。咁而家炸完第一輪啦，就炸第二輪啦，就要升溫啦，升到180度嘅而家。咁呢個時候就可以撈翻起少少渣。180度啦，咁我哋轉翻做細火，而家就會落翻薯角落去，再炸第二轉啦。要炸到佢脆晒先至撈翻上嚟嘅。
點知佢得味呢？之前喺澳洲炸薯條，佢哋教我睇波波嘅。如果你見呢度好多波波呢，就代表仲未得嘅，因為佢入邊啲水分仲未出晒嚟。見到啲波波減少咗啦，代表佢入邊嘅水分差唔多出晒嚟呢，你啲薯條就可以起撈啦。比較幼身嗰啲呢，你可以起咗佢先嘅，因為已經差唔多得噶啦。呢啲啦，見到依度呢啲咧冇乜 bubble 噶啦，可以夾佢上嚟噶啦。呢條都係啦，呢度仲有好多 bubble 嘅，咁我哋唔好理佢住。好啦，咁所有番薯角炸晒啦，聽下幾脆，就可以先落少少鹽落去調味嘅。雖然我哋揾鹽水10個，咁但係咧都可以加翻少少鹽嘅，兜勻佢。兜完之後，以前喺澳洲食薯條嗰時咧，佢哋好中意落一樣嘢嘅，就係落醋。點解會落醋咧？因為醋其實可以令到你覺得冇咁油膩。佢哋揾個樽仔噴落去，再兜啊，咁就食得噶啦。可以試下用呢個方法去炸薯角。咁我亦都做咗一個係簡單嘅炸薯角啦，一個係比較複雜啲嘅。咁兩個分別其實在乎於咧你個脆口度嘅啫。想脆得嚟，入邊係要軟身同埋可以擺得耐啲咧，就要用呢個方法去烚一烚咗佢先嘅。我想簡單啲，可以用翻我哋之前嗰個簡易炸薯角，沖水然後炸2次就可以噶啦。呢個炸番薯角亦都完成咗啦，咁就都差唔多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咁食一條俾大家睇一睇啊！佢個殼係脆嘅，入邊係軟嘅，唔係乾嘅咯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 post 喺 Facebook 專頁嗰度，有興趣嘅話，各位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